真係驚，成架機係挫得好勁啊，幾下係有啲離心力。Ready, 1, 2, 3, go！ 買機啦！最好玩咧，浸一浸你落啲水度，然後再飛翻起咁樣樣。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好少見我咁樣咧，陽光與海灘、泳池同埋沙灘椅咁 chill 噶嘛。現時香港航空咧，每星期係有2班機係直飛嚟到塞班，機程大概係5個鐘頭，呢度同香港嘅時差咧係2個鐘。嗱，不過有一個好重要嘅 tips 就係我都唔建議大家就咁買張機票嘅，因為而家喺香港飛塞班或者塞班翻香港嗰班機嘅時間咧都係比較晏嘅。咁有啲遊客為咗慳1晚酒店錢咧，可能尋晚就唔會 book 酒店嘅。咁但係我尋晚咧係照樣可以嚟酒店 check in 瞓覺嘅。點解呢？因為而家有一啲機票連酒店嘅 package 咧係包咗第一日咧可以提早 check in， 亦都包埋最後一日咧係可以延遲 check out 嘅。咁有關呢啲 package 嘅資料咧，我都會擺喺 info box， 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睇睇。今次呢個 trip 咧係 Like Saipan 邀請我過嚟，同埋幫我安排晒所有嘢嘅。我而家就正式出發，開始今日 Day 1嘅行程啦。第一站梗係望下間酒店先啦。嚟塞班玩，酒店嘅重要性遠遠高於去一啲城市旅遊，因為我哋去海島玩，主要就係喺酒店 hea， 或者以酒店為中心，去附近嘅景點玩下戶外活動。活動同活動之間，我哋有時會返酒店沖個涼、食個飯，所以會有更多時間享用酒店嘅設施。今次住呢間係塞班皇冠假日度假酒店，喺22年10月先新裝開幕。佢位處成個塞班嘅市中心，揸車去啲著名景點都係幾個字。酒店外面就係沙灘，又有泳池、網球場、健身室、兒童遊樂設施、餐廳、酒吧等等。裡面仲有商店，有我嘅必需品、零食、汽水，價錢同當地其他鋪頭差唔多。順便提提，塞班島係使美金㗎。呢度仲有好適合陽光與海灘嘅衫褲鞋襪，帶唔齊裝備都唔使驚啊！介紹完酒店啲設施，梗係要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睇下間房啦。呢隻房型叫做 Ocean Front， 有一張 king size 大床，有書台，有茶几。我同阿 Kit 就各自有一個位休息下。浴室都有2個洗面盤，又係唔使爭。成間房最正就梗係個 view 啦，望住酒店對出個沙灘，仲可以睇到日落添。嚟到塞班島嘅第一餐咧，就係喺酒店食自助餐啊！咁其實咧，塞班島咧都係好興食自助餐嘅，所以可能因為咁先揾我嚟啊！其實我今晚咧都係食自助餐，但就唔係呢間餐廳，喺另一邊嘅。其實我哋過埋海關嚟到攞到酒店咧，咁我瞓覺嘅時候咧已經係4點幾㗎啦。咁今朝咧都早早地啦，即係大概9點鐘起身啦，咁梗係唔食早餐啦，係咪先？咁所以而家都少少肚餓啊，咁啊食啲嘢先。啱啱食咗少少刺身，你唔好話喎。呢度嘅刺身嗰個水平咧，我發覺係高過相當多香港酒店嘅自助餐。嗰個吞拿魚係好新鮮嘅。去塞班島自由行一般就2個玩法，一係就 book 一個導遊兼司機帶你周圍玩，一係就租車自駕遊，視乎你租咩車款，租金大約係100至200蚊美金一日。嚟到塞班咧就唔係淨係睇藍天白雲嘅，因為成個塞班島咧都係充滿歷史氣息啦。上咗車轉咗個彎咧，就嚟到今日嘅第2個景點 Last Command Post， 咁中文咧就係叫做日軍最後司令部。喺過去幾個世紀，塞班島先後被西班牙、德國、日本同美國所管治。二戰期間亦係其中一個戰場。時至今日，島上依然保留咗好多當年嘅遺址，俾當地人同遊客去了解翻相關嘅歷史。位處西太平洋嘅塞班島係美屬北馬里亞納群島聯邦嘅首府，
面積大約係120平方公里，仲細過大嶼山，人口就有5萬幾人。佢擁有全球最穩定氣温嘅健力士世界紀錄，全年平均温度係29度。天氣咁好，呢度嘅旅遊活動自然就以戶外為主，其中特別主打海陸空嘅體驗。之後幾日行程，我就會使出渾身解數，帶大家上天下海。夜晚我哋就返酒店食自助餐，半室外望住個沙灘，食下就日落，可以睇埋個夕陽。所有食物就擺咗喺入面一間冷氣房。自助區嘅規模比晏晝間餐廳再大啲，冷盤以各式沙律為主，熱葷就主打燒烤嘅肉類。不過呢間餐廳嘅最大賣點其實係食飯嘅時候有 show 睇，一入座就有表演，唱歌跳舞棟篤笑全部有齊。準備出發上車啦！今朝一早踢晒拖，着晒短褲泳衣，搞乜呢？浮潛啊！我哋準備去。哇！啱啱去咗佢哋 office，攞咗啲裝備同埋聽咗啲影片介紹。冇錯啦。咁我哋而家就跟住教練一齊去玩浮潛啦。呢個地方咧叫南洞。如果大家想玩浮潛，最好就係喺出發前 book 定一啲專搞本地遊嘅公司，大約45蚊美金。佢哋都好一條龍服務㗎，會提供裝備，帶你去景點，有埋教練跟足全程。除咗教潛水，仲會幫你影靚相㗎。You can hold your mask. Yeah, so you won't come off. Okay. Ready? Feet first. Okay. Ready? 1, 2, 3, go. Ready? 1, 2, 3, go. Ready? 1, 2, 3, go. 南洞係一個經海水長期侵蝕、天然形成嘅洞穴，光線透過連接外海嘅水道射入洞裏面，令海水透出藍色耶穌光，加上能見度高，影相特別靚。我唔識游水，兼第一次玩浮潛，全程都唔知自己做緊乜，真係要多謝幾個教練傍住我，俾我有一個咁難忘嘅體驗。塞班邀請我嚟，梗係唔係睇中我身手敏捷、浮潛玩得好叻咁樣啦。嚟到塞班嘅第3餐都係食自助餐，勁抽啦，連續食咗3餐啊！今日呢餐自助餐呢，就唔係喺我自己住嗰間酒店食嘅喎，係 book 咗另外一間都好靚嘅酒店啦。今餐每位30美金，呢間餐廳主打日式意大利菜，咁大家又唔好當咗佢係日本嗰種洋食喎，其實佢都係偏向正常意大利口味嘅。我啱啱游完水，勁好胃口，幾乎樣樣嘢都試晒。最好食嘅嘢就唔係出面自己攞嗰啲，係叫師傅即場整嘅意粉同薄餅，我食咗幾碟啊！
食完飯，我哋就去揸越野車，75蚊美金一個人。玩呢種越野車係唔需要識揸車，亦唔需要車牌。阿 Kit 同我都係唔識揸車嘅，教練就花5分鐘講下邊個係油門，邊個係 brake 咁啦。然之後就會喺練習場跟住佢揸10分鐘。教練一開手都講到明㗎啦，佢會睇下你揸成點，因為轉頭會揸出馬路同埋揸上山。如果控制得唔太好，教練就會唔俾你揸出去。咁如果本身識揸車，就唔使好似我哋咁樣花15分鐘上堂，可以直接上山。我哋今日成個行程係2對2，一個教練喺前面帶路，另一個就負責影相拍片，超級勤力，真係追晒車360度冇死角係咁影。揸上山之後，佢哋係有條觀光路線，沿途會停幾次車，可以落車行下睇下風景，仲有啲神秘驚喜添啊！嚟到呢一個咁熱嘅海灘，竟然喺呢個 moment 有一個好靚嘅椰青可以飲，正喎！真係好正！啱啱教練突然之間唔知喺邊度潛2隻椰青出嚟，清甜啊！哇！試一試呢一個啦，呢個係呢新鮮椰青嘅 sashimi， 加咗豉油，加咗 wasabi， 哇！試一試啦！即係估唔到揸下車都可以有下午茶食 ，surprise！ 真係好似食緊刺身，因為個質地呢，佢唔係淨係爽，佢係好滑，有啲似食某一啲質地嘅魚啊！呢一個而家直情係啱啱睇完個海灘，食咗個椰子 sashimi， 咁我哋而家就繼續行程，就翻去起點㗎啦，應該話係終點至啱啊！哇！張凳曬一曬咧，而家可以哇煎雞蛋攞油都俾佢煎熟。啱啱揸完越野車非常之好玩，但係有一樣嘢咧，我好後悔。大家見唔見到而家我個頭咧，眼呢個位白啲嘅，跟住咧面其他位黑啲，啱啱係一個印咁樣樣，係咩嚟嘅咧？頭先我一揸咗冇耐已經發現㗎啦，因為我係揸喺阿教練後面㗎嘛。咁今日咧就好曬啦，然後個地好乾啦，咁佢哋一揸起咧就好多沙塵啊，咁我喺後面咧就 keep 住食塵，所以俾個 tips 大家，其實玩呢個越野車咧最好一揸嘅時候咧就戴翻個口罩。我真係失策啊！呢一下有啲服務咧，我哋喺香港嘅餐廳咧係好難遇到嘅。如果食客主動提出嘅話咧，可能就會俾人認為係西客啊，好麻煩咁樣樣。咁我同阿 Kit 咧啱啱坐低咗預備食嘢啦，坐咗一陣睇完餐牌點完菜之後咧，突然之間咧有個店員走埋問我哋想唔想轉台喎，因為我哋啱啱嚟嘅時候咧，比較出面嗰幾張台咧就已經係坐咗人啦，咁但係啱啱有人走咗，佢就問我哋想唔想咧即係坐出少少，因為咧其實坐出多少少咧個 view 會仲靚，咁佢就主動咁樣問我哋，不過我哋都唔想麻煩人啦，所以就照坐翻喺度。今晚呢間餐廳咧就叫做 Surf Club 啦，咁佢最出名咧其實就唔係佢嘅食物，佢最出名咧就係佢個 view，因為咧佢係望住海灘，而且係向西。同大家講講咧，而家睇畫面咧，可能叫啲光咧斬下，咁呢啲咧就唔係攝影常見嘅嗰啲 flickering 嗰啲問題啊，即係頻閃，係因為咧我哋頭殼頂咧其實成間餐廳都係㗎啦，佢係會有嗰啲吊線啊、啲風扇喺度轉下，咁啊喺啲射燈隔離，咁啊掩樣，所以個光咧睇落去就好似閃下、斬下咁樣樣。咁呢間餐廳咧就係當地人推薦我哋過嚟試一試嘅。咁佢嗰個食物風格咧就係點樣樣咧？就係一個 fusion 菜，就會係有啲菜班嘅風格啦，然後又會溝少少泰國菜啦，再溝少少越南菜。咁呢一種咁樣樣嘅 fusion 形式咧，其實喺菜班都係好受歡迎，都有好多餐廳係會走呢一條路線。啱啱同當地人傾偈咧，佢話菜班料理嘅其中一個特色就係佢當地人好中意食飯，咁啊連麥記都會有飯食，即係朝頭早咧佢食早餐咧。就唔係食個包嘅，佢哋係食飯，然後上面係淋啲豉油咁樣嘅，咁都啱我呢個地方，因為其實我都係好中意食飯嘅。今條片講咗咁耐都未食菜，所以大家都仲未撳到 like。終於有機會啦，係咪？講咗2日㗎啦嘛，話晒都2日一定要食下啦，係咪先？第3日一朝早，我哋就喺酒店對出嘅沙灘碼頭坐酒店嘅船去軍艦島，10幾分鐘就到。軍艦島原本係一個無人小島，因為水清沙幼，而家就成為旅遊景點。
每次登島要俾10蚊美金管理費。一般遊客只能夠喺朝9晚5嘅時間喺島上活動，但如果事先申請，亦可以喺島上過夜。哇！大鑊啦，緊張刺激！我哋而家咧出海玩滑翔傘啊！睇下佢驚唔驚啦！Why you look surprised when we've done this all before? 好驚啊！啊！好驚啊！I'm the worst manipulation overload, but babe, this time I'll steal the show. Please listen. 哦，水去玩咁水啊，就得整蠱你啊！哦，住咯！哇！哦。啱啱出海玩完嗰個滑翔傘啦，你一定好開心啦！哇，好正啊！點啊，驚唔驚啊？我就一般，因為咧嗱，佢啱啱飛起嗰下咧，其實嗰個速度都唔係突然之間好快嘅，即係佢係慢慢嚟嘅，漸進式，所以我都 OK 喎，唔算太驚恐。咁但係咧，我覺得佢比起其他地方玩呢啲即係拉嘅滑翔傘、降落傘都好啦，我覺得咧感覺上咧係安全啲嘅，因為成個海面咧係冇咁多船啦，冇咁多遊客啦，你又唔使擔心可能啲風冇咁大嘅時候咧，即係會跌翻落去會撞到架船，所以咧我覺得係比較安心，心理壓力冇咁大。係啦，同埋頭先最好玩咧就唔係淨係喺上面飛啊，係佢會有時突然間特登整蠱你咧，即係減速，有啲蜻蜓點水咁樣咧。浸一浸你落啲水度，然後再飛翻起咁樣樣，咁啊玩幾次咁樣樣。一共咧其實係大概有2至3次會即係再升空再加速咁樣咯，又高又低咁樣樣。好玩，又可以睇到風景，又有少少升空，有啲刺激感。點啊？你有冇鍛鍊到個膽識咧？直情有啦，而家非常之大膽啊！我哋轉頭又去玩第二啲嘢啦。離開軍艦島，我哋繼續水上活動。今次住呢間酒店本身提供好多唔同嘅服務 ，book 酒店嘅時候，甚至入住咗都可以透過酒店安排行程，逐個項目收費。例如有可以喺海中心食午餐嘅 sand bar， 以及可以同魔鬼魚親密接觸嘅 sea touch。哇！要摸佢係咪滑翔傘㗎？係啊。有冇 feel 到重量㗎？冇乜㗎，佢浮下浮下，佢有啲似一個重啲嘅水泡。咁我而家抱住呢個咧係 Benny 啦，佢6歲係男仔嚟嘅。哇！錫佢啊 ！2、3。啊！好 sweet！ 哇！Hands up, huh? Okay. Push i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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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Push. OK， 哦，哇！佢可以用個鼻嚟食嘢，呢招真係勁。係咪食嘢㗎？係啊，喂！頭先係魚嚟㗎。啱啱就玩完呢一個 Sea Touch 啊，佢就圈咗一個範圍，就喺呢度咧養咗4條魔鬼魚㗎。咁呢啲魔鬼魚咧就有2男2女啦，然後遊客咧就可以落水同佢哋玩嘅，咁啊會有教練教你點樣可以去摸佢啦，然後甚至乎係抱住佢。咁頭先我都成功咧可以抱到一隻係好乖，可以抱好耐。咁然後最後咧仲可以同佢親嘴啊，咁啊教練會教你點樣錫佢啦。咁聽講就話咧同佢錫一啖咧就會有7年嘅幸運喎，哇！發達啦今次。啱啱玩完獨木舟，而家就翻到嚟酒店泳池玩呢一個咧 Sea Scooters 一個推進器啊！嗱，咁呢嚿嘢其實嗰個操作好簡單嘅啫，
咁咧前面就有兩個掣嘅，咁我哋一陣間喺個水度咧就要兩邊一齊撳落去，咁咧就真係開咗佢咁樣樣，佢就冇分速度嘅，總之你撳晒落去咧，佢就會轉個摩打，然後就會向前喐㗎啦。嗱咁樣樣咧，隻手就唔使油㗎，咁隻腳唔踢都得嘅，其實嗱唔踢都喐嘅。不過我覺得隻腳踢咧，好似成個人會容易啲平衡，冇咁容易沉咗落去。如果齋靠嗰嚿嘢咧，就有啲容易沉啊。嗱，我哋而家咧睇完 Alfred 示範一個圈啦，我哋睇下教練示範啦喎。Do underwater。啱啱冇帶尾鏡，發覺咧如果潛落去咧就唔係幾舒服。好啦，咁等我而家咧上房攞翻個尾鏡之後咧，再玩呢嚿嘢俾大家睇下，表演一下。咦，我掉轉咗嚿嘢咋 ？OK， 去翻深水嗰邊，呢邊太淺水好難玩。好啦，表演之前同大家再講多一次咧，我係唔識游水㗎，所以我而家表演咧係揾命搏。唉，做 YouTuber 真係唔簡單。你一個嚟呢唉，好彩有呢嚿嘢，唔使我自己游。頭先我嗰邊好深㗎，你過翻嚟呢邊啦，小朋友。好有型咁啦，跟住我玩咗一陣，跟住我發覺咦 OK 喎，點知一玩完發覺我閉氣㗎嘛，跟住咧唔夠氣上翻嚟咧，我想企喺度，跟住發覺頂隻腳唔到底嘅，跟住又驚啦，又飲水啦，有冇飲水啊？梗係有啦，好味，好味啊！今日嘅晚餐咧，阿 Kit 就開心啦，因為係食佢中意食嘅嘢啊，就係食一個咧日式嘅鐵板燒。咁我哋第一道菜已經上咗咯喎，就係一個刺身嚟嘅。好，食咗個白身魚先。上咗第二樣嘢啦，咦？呢樣嘢係你最中意食嘅菜喎。冇錯，呢個係一個沙律啦，上面係落咗日式嘅芝麻醬啊。去旅行食飯最好玩咧，就係可以體驗當地嘅文化同埋一啲烹飪上面嘅特色。尋日嗰餐飯咧都同大家講過啦，即係菜班咧，我喺度覺得佢哋其中有一個特色咧，就係佢啲碟頭咧係比較巨型一啲嘅，即係比較似有啲美式風格咁樣樣，啲嘢係好大碟。今日我哋食呢個鐵板餐咧就有兩份主菜啦，一份海鮮，一份就係牛肉啊嘛。咁頭先咧一嚟嗰個海鮮咧，師傅係將全部海鮮係一口氣就會落晒，然後一次過整起就上菜嘅。咁咧俾大家睇睇啦，就係咁樣樣，大大碟一碟過，哇喂！咁啊賣相咧非常之豪邁嘅。咁我覺得菜班 style 係啦，呢個係菜班 style 嘅鐵板燒。嗱，咩叫菜班 style 嘅鐵板燒咧？唔係淨係話大堆頭嘅，睇下佢今日俾啲乜嘢醬汁你哋就知㗎啦。中間嗰個咧非常之特別，啱啱師傅講咗我都未試啊。佢係一個咧士拉叉辣椒醬嘅味奶滋，哇幾勁！我真係未食過呢個，非常之想試。而家士拉叉，我真係試一試佢先。幾過癮喎！成件事係好合理嘅喎，因為菜班就係咁啊，佢哋好中意好 fusion，所以今日呢一個士拉叉嘅味奶滋，我覺得成件事真係好合理。跟住就食牛肉咯喎，咁今日咧就係食一個安格斯牛啦，就有兩個部位嘅，分別係牛柳同埋肉眼。啱啱睇下師傅表演落嗰個鹽同埋胡椒嗰幾下，真係唔係講笑，我都想學啊！鐵板燒最後咧，梗係要有我最中意食嘅炒飯啦，冇咗佢真係唔掂當啊！其實食完個飯咧都好飽啦，但係咧我哋仲要繼續努力，因為咧而家咧仲有一個甜品啊，咁呢個咧係一個 gelato 嚟嘅。一邊冰冰凍，另一邊咧就熱辣辣啦，係一個啱啱師傅炒起咗嘅菠蘿啊！哇！今朝刺激啦，我哋嚟搞咩啊？揸飛機啊！我啊唔驚揸飛機啊，但係我驚佢揸，因為佢揸嘅時候我要坐佢後面啊！揸小型飛機，唔同機型會有唔同收費。今日呢一隻係新機，180蚊美金一個人。話就話揸飛機，其實就係扮下嘢係咁意嘅啫。上到飛機就會由機師負責升降，去到安全高度，佢就會俾你試下轉左轉右，飛高飛低咁啦。
跟住就會指個方向，叫你朝住目的地飛過去，真係冇乜難度，因為有難度嘅嘢佢都會幫你做晒㗎啦。我其實係有少少緊張，因為咧佢頭先咪教我哋話可以揸落啲嗰陣時咧，有啲離心力咁樣樣咯，所以我有少少驚，同埋我又驚我自己，哎呀要揸去邊㗎？跟住所以我就有啲成個人好繃緊，跟住個機師同我講話，你放鬆啲坐向後啦，跟住但係我好忍唔住想望下個情況咯，但係其實咧。Alfred 咧係揸得好好嘅，嗰啲教練咧係 keep 住讚佢嘅，好似頭先咁樣啦，佢就係咁話咩 You are doing great man，keep 住講，但係佢係從來冇同我講過。我以為佢係嗰啲招呼客人嗰啲，係咪都講嗰啲？唔係啊，你做得好好啊，唔錯啊嗰啲咁樣。真係唔係，因為咧佢係完全冇同我講過呢個嘢，然後佢係咁 keep 住偷偷地喺度拉嗰嚿嘢，係咁幫我控制，你見唔見到啊？佢 keep 住喺度控制。佢都多少都會咁樣嘅。但係咯，佢 keep 住喺度讚你，佢成個過程裡面咧，佢係讚咗佢好多次。我頭先咧我自己揸嘅時候咧，其實我就唔係好驚嘅。咁但係咧頭先咧我坐喺後座你揸嘅時候咧，我係真係驚。係咪啊？因為咧你係會好大膽，即係有時教練話你而家試下轉左，咁如果我轉咧我就好細力咁樣扭少少噶嘛。係啊。咁但係咧如果教練同佢講話，你試下扭左邊啦。佢突然間好大力咁樣扭好多，跟住個教練係咁同我搶翻去嗰邊，跟住成架機係挫得好勁，係成架機我真係飛咗去第二度咁樣，佢係急轉，所以咧我坐後座嘅時候，然後佢揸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哇好驚。有冇一種玩機動遊戲嘅感覺？係因為有幾下有啲離心力嘅，有啲特別係有一下。玩落同埋玩飛上去嗰下，所以我都有少少慌慌地，即係叫啲過山車 feel。揸完飛機咧，我哋就去食飯啦。咁而家嚟到一間咧意大利餐廳，都係當地人推薦嘅一間小店嚟嘅。咁啊，專食意粉啦、薄餅啦呢啲咁樣嘅，好傳統嘅意大利餐啊！我都話唔可以叫咁多嘢㗎啦，睇下嗰個薄餅幾鬼誇張，仲大過我塊面啊！然後咧。我哋嗌嗰個意粉個 size 都唔弱㗎嚇，咁啊兩個人極限啊咁樣，哇清晒啊！仲有最後一件喺我個碟度食埋就大功告成，我真係出盡全力，因為阿 Kit 食唔到咁多㗎嘛，所以嗰個薄餅我係食多咗2件嘅，哇！我真係勁啊，俾個叻自己嗱冇嘥嘢㗎，真係嗌幾多食幾多啊！嚟塞班玩嘅最後一日，咁而家咧就要做一啲咧阿 Kit 第2中意嘅旅遊項目，因為佢最中意嗰啲咧就係嗰啲水上活動啦、戶外活動啦，例如潛水啊、揸飛機呢啲好刺激嘅嘢。咁而家呢個咧就第2中意係咩啊？行街。係啦，咁佢一般嘅啫，其實都勉勉強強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去行街啦。塞班島可以行街嘅地方好集中，喺晒市中心一條大街嗰度。除咗有國際大品牌、免稅店等等，亦有幾間好適合買手信嘅鋪頭。而家要去帶大家睇一樣咧，塞班島必買嘅嘢。曬黑咗嘅 Hello Kitty 好得意啊！你睇下，平時 Kitty 咧係白雪雪噶嘛，因為咧佢嚟到塞班島之後咧，佢又玩浮潛啦，又玩跳傘啦。咁咧成日暴露喺呢個陽光底下咧，所以咧佢嚟到呢度之後咧就變黑咗好多啦，好似 Alfred 咁啊！哇，仲有呢一個咧曬黑咗嘅 Kuromi 添啊，好得意啊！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塞班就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地方，有好多唔同嘅族裔嘅，其中韓國人咧都係佔相當多數啦。咁有好多韓國人係喺度定居。咁另外咧，亦都有好多韓國人咧係會中意過嚟呢邊玩㗎。咁我第一日喺度食吞拿魚已經話咦個水平唔錯喎。咁啱啱一問之下咧，先至知道，咦原來真係有原因喺度㗎。原來塞班呢度附近嘅海域咧，本身就係可以釣到吞拿魚。佢嗰個油脂咧就冇咁重嘅，即係脂肪冇咁多，比較係一個赤身啲嘅位。食落去個肉咧就會係緊緻啲，然後嗰個肉香咧就會重啲嘅。呢個咧係一個椰子 cream sauce 嘅龍蝦，咁喺呢度 main menu 嘅一個招牌菜嚟㗎。
呢個又係一個咧用本地嘅新鮮食材去做嘅嘢，亦都係好 inspire by 塞班，因為咧佢嗰個椰子咧就係塞班嘅特產，周圍都會見到好多椰子殼，同埋佢哋咧連喺超市買嘢飲咧都好多罐裝嘅椰水賣，好好飲喎！呢度啲罐裝椰水又。佢最近嗰個新餐牌咧就多咗呢一個牛仔骨，然後咧就可以配埋一個韓式嘅冷麵，就變成一個套餐咁樣樣。咁如果係套餐咁點嘅話咧，兩樣嘢加埋就係35蚊美金。呢個牛仔骨咧，我就覺得佢好韓式啦，就冇乜即係溝咗塞班嘅風格。因為我哋喺韓國有時都會點呢啲牛仔骨咧，全部都係呢一隻味嘅。4日嘅塞班海陸空之旅話咁快就結束啦，今次可以話係成就解鎖，做咗好多我唔識冇做過嘅嘢。其實我份人好靜態嘅，平時都係行街睇戲食飯嗰種。今次塞班揾我同我傾行程嗰陣，都有問我識唔識游水啊，咁我就唔識啦。問我會唔會畏高啊，咁我又有少少啦。問我有冇車牌啊，咁我又冇啦。但最後我都係膽粗粗，全部海陸空嘅活動都玩晒。做人嘅嘢有時煮到埋嚟就食，唔試過又點知自己唔得呢？多謝大家睇到最後，我哋下條片見，拜拜。